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 Canadian Auto Review 嘅 YouTube 頻道。我而家嚟到加拿大 Volvo 咧，就招呼傳媒咧，就為咗呢一部全新嘅 EX60 全電嘅5座位 SUV， 咁就會好快就喺加拿大出售噶啦。首先咧就係同大家講下呢個內籠啦。咁係呢一部 Volvo 咧，就係好多軟件嘅設定啊。就佢有 Gemini 啊、Google Assistant 嘅 Gemini 啊，同埋有一個嗰個計算機系統叫做好先進嘅。咁呢一個內籠咧就係好舒服啦。咁喺駕駛者前邊呢一個咧就係11.4寸嘅 LCD 啦。咁另外一部咧就係15寸大嘅高清嘅 mon 啊，巨 mon。咁啲座椅咧就係秉承 Volvo 一貫嘅傳統咧，好舒服好多承托咁樣。咁呢部 Volvo EX60 咧就係嗰個電咧就係95 kWh。咁嗰個開門嗰個柄咧就係呢度。咁佢呢個95 kWh咧就可以行514個 kilometer。咁就10至80% 充電時間咧，最快可以18分鐘以下就可以做到。咁喺加拿大咧就出售咧就係只會有4區。咁美國嗰邊咧就會有 Rear-Wheel Drive， 不過加拿大有2個 model。咁而家呢一部係 Ultra 咧就係最高級 model。咁另外一部咧就係入門版啦。咁入門版嗰個款式咧就係賣77000。咁呢一部 Ultra 咧就係賣84000加幣。咁佢嗰個設計咧就好流線啊。咁佢有個 CD 咧就係0.26。咁呢部全新嘅 Volvo EX60 咧就係建基於佢嗰個 Volvo 嘅全新嘅 SPA3 嗰個 architecture。咁要知咧嗰個佢之前嗰個 EX90 嘅全電咧就係建基於 SPA2 嘅 architecture。咁頭先我講嗰個計算機中心啊，佢叫做 Hilton Core 啊，佢就計算得好多嘢，包括呢個安全系統咁樣。咁佢呢部 Volvo EX60 咧就會喺瑞典嗰個 Gothenburg 嗰度做。咁再睇下入邊個內籠嗰個後座啦。咁Ultra 咧有呢個全景幅天窗啊，同埋有成28個喇叭嘅 Bowers & Wilkins 嘅音響系統。好，就歡迎大家收睇，拜拜。